故事劇場，體罰的老師。Oscar 係一個好乖嘅男同學，但係佢嘅學校有一位老師非常之嚴厲，成日都對學生施加體罰。有一日，Oscar 喺課室上邊唔小心抖瀉咗墨水樽啊！啲墨水濺到同學嘅書本，呢位老師非常之嬲啊，對住 Oscar 大鬧，甚至要佢喺課室入邊罰企添。Oscar 覺得非常之唔公平啊，心入邊都覺得好驚。放學之後，佢即刻話俾媽媽聽呢一件事。媽媽聽到之後就即刻幫佢去揾校長。校長聽咗 Oscar 嘅故事，決定開一個會議討論呢一位老師嘅行為。最終 Oscar 學識咗勇敢咁表達自己嘅感受。佢亦都明白到有時候大人都會犯錯嘅，所以我哋有陣時都要相信自己嘅判斷啊。想聽更多故事，可以致電27778899撳2字，或者喺 YouTube 搜尋小樹窿電台 Podcast 頻道重溫。拜拜。